好，各位同大家好，我是 Mark， 咁首先等我自我介紹先啦。咁我係津理負責教中四至中六嘅 DSE 英文科課程嘅。咁我自己就係中大英文系畢業啦，我 PGD 教文憑都喺中大完成嘅。咁跟住之前咧，我就係征服咗四大英文公開試啦。咁我以前考會考嘅時候就攞 A01 嘅，然後 A level 就四份卷 A 啦。跟住再喺教師英文基準試咧，就係 listening 同埋 writing 咧攞到 level 5最高等級。咁最緊要就係第四個試，即係同學要考嘅 DSE 呢個試啦。咁為咗證明我教嘅係 work 嘅時候咧，我就係12年咧親身考過呢個試。咁係第一次一 tick 過咧攞到 straight 5星星嘅成績嘅。咁以上就係我個人簡介啦。好啦，咁至於學生成績方面啦，咁其實我之前有學生攞到 straight 5星星或者 overall 5星星嘅。咁同埋其實最令我開心咧，就係我能夠令到學生咧有個真正嘅進步啦。咁例如之前有學生就係12年第一年考嘅時候咧，佢 writing 係攞 U 嘅，咁但係補咗半年之後咧，第二年考嘅時候咧就可以攞到 writing 攞到 level 3嘅成績。咁再咧啱啱呢一屆啦，咁有學生就係15年嘅時候咧攞到3334嘅成績啦，咁但係咧佢補咗半年之後咧就可以升到上去5星445嘅。咁即係話除咗每份卷升到個 level 之外咧，亦都可以喺 reading 咧喺由 level 3升到上5星嘅，咁以上嘅成績大家可以去翻我嘅 Model.com 網站咧，就可以見到佢對我嘅一啲感謝信同埋一啲評價噶啦。好啦，咁至於我嘅課程特色方面啦，咁其實我之前咧教過中學啦，都教過唔同嘅補習社啦，咁所以其實我 Band 1至 Band 3學生咧都有教過嘅。咁我就諗一樣嘢，就係點樣能夠令到學生成績有個確實啲嘅進步咧？咁所以我當我設計我自己獨創嘅 Smart System 嘅時候咧，係會有以下呢三個重點嘅。咁呢個重點當然就係 Exam Skills 啊，即係例如做 Reading 嘅時候啦，譬如一啲答長題目啊、True False Not Given 啊，甚至填充題嘅時候咧，你識唔識得去揾嗰個答案？甚至有時候可能係你唔識得嗰個字咧，但係都可以同我推理咧，可以推翻個答案出嚟嘅。咁例如 Writing 嘅時候啦，我教大家就係點樣去 brainstorming 諗 ideas， 點樣去咧組織你嘅文章，點樣啲靚啲句構咧砌翻一篇好嘅文出嚟。咁至於 listening 方面啦 ，short task 我教大家做啦，咁 long task 都教大家咧就係點樣去捉嗰啲 points， 同埋點樣將佢 organize 翻成為一個好嘅答案，擺落個答題紙度啦。好啦，咁至於 pair three listening 方面咧，喺 short task 方面咧，譬如特別嘅題目啦，譬如嗰啲排序題啊，排一二三四五題目啦，或者地圖題咧，我都有特別方法教大家去做嘅。咁至於 long task 方面咧，我會教大家就係點樣 jot notes 啦，點樣去捉翻啲 point 出嚟，同埋點樣將 organize 成為一個好嘅答案咧，擺落個答題紙度嘅。好啦，咁至於 paper for speaking 方面啦，咁喺 part A 啦，咁我就會教啲口訣咧，大家可以好快諗到一啲好啲嘅 point， 同埋咧喺 part B 嘅時候咧，我通常會比較驚啲嘅，因為佢一分鐘你要即刻做個回應，咁所以教大家咧就係點樣能夠冷靜咁樣回應翻個題目，同埋最緊要咧就係教大家啲具體啲嘅方法，點樣可以攞到咧提升翻你嘅溝通嘅分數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嘅考試技巧方面啦。好啦，咁除咗 exam skills 方面咧，我覺得另外兩大元素都非常緊要嘅。咁第一個就係 grammar 啦，咁我覺得 grammar 就係好似英文入面嘅加減乘除咁啊，咁即係我哋四份卷都要運用到噶。咁例如係當你寫文嘅時候啦，或者 speaking 嘅時候，你講出嚟其實每一句都係你嘅 grammar 啦。咁同埋第二個咧就係 reading 嘅時候啦，因為其實 reading 嘅時候你要透過一啲 grammar 知識咧，去點樣將啲好長嘅句子咧拆解翻嚟理解翻佢，同埋當你答題目嘅時候，譬如填充題嘅時候咧，咁你除咗個意思要啱，仲有呢個 grammar 都要啱咧，先可以攞到分。咁所以其實為咗 train 大家嘅 grammar 啦，咁每一堂咧我都會有一個獨家設計嘅一個五星星嘅 proofing 練習。咁做完之後咧，你一次過可以揾翻就係10-20種咧唔同嘅一啲 grammar 嘅一啲 rules 啊。咁我呢個咧對大家 grammar 咧係好有幫助嘅。好啦，咁至於另外一方面啦，咁再一方面咧，其實就係 vocabulary 方面啦。咁我打個比喻，其實 vocabulary 咧就好似你嘅一個子彈咁啊，即係譬如你作文嘅時候啊，你 speaking 嘅時候冇啲靚嘅字去提升個 language 分數咧，或者譬如你睇 reading 嘅時候咧，有冇辦法可以咧多啲字嘅時候咧可以估少啲文章嘅部分，咁相對你做嘅時候做卷嘅時候個速度啦同埋準確度咧都可以提升。咁所以其實每堂咧我都俾好多生字大家去記嘅，咁呢就係讀聽講寫都有用嘅一啲生字嚟嘅。好啦，咁至於最後啦，咁如果同學有想睇我嘅課程內容嘅話咧，去翻津理網站或者我個人網站 mon.com 咧都可以睇到嘅。或者你可以有問題嘅話咧，歡迎係你喺 Facebook 上面咧可以 inbox 問我問題，我每晚都會覆嘅。好，咁遲啲我哋喺課堂見啦，拜拜。